呢個我真係我會對佢好失望，只可以講。你搞咁大壇嘢，而佢係戚眉，佢係超鬼嘅，佢嗰個戚眉係。三哥喺邊度？明姐。呢度目擊者之夜先啦，因為目擊者之夜。米少勁中意我最愛呢個遊戲。目擊者之夜。頭先你有解釋啦，嚇我唔解釋，解釋唔到。嚇！解釋遊戲你仲勁喎，米少呢隻 game。我就係識玩，唔識介紹。咁目擊者之夜咧個設定咧就係講緊就係話，大家咧我哋而家嚟咗一個山莊咁樣啦，一個別墅啦，出咗事啦，有人死咗。哦。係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幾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參加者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決定唔緊要嘅，佢又唔緊要嘅，唔緊要嘅，我唔緊要嘅。冇錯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決定咧。就大家都唔好走啦，等到天光咧，啲警察嚟再講。但係咧，同時間我哋都要處理個兇手嘅。我哋咧就要係經過一輪嘅討論之後咧，就揾個兇手出嚟咧，就韞佢落呢個鍋爐室。係，就等佢唔好再作惡。好玩㗎，好玩嘅。我哋有人係兇手啦。冇錯冇錯。Yes，我哋一定係有一個人係兇手嘅。好，咁啊個設置就係咁樣啦。咁中間就係鍋爐室啦，咁其餘嗰啲咧就係間別墅嘅其他地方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係有一個角色牌嘅，5個人咧就有呢個殺人魔啦、炸彈客啦、富商3個客人。OK，咁啊6個啦，有一個殺人魔嘅，殺人魔就真係嗰個兇手啦。我哋要揾殺人魔出嚟啦。咁炸彈客又係特別角色啦，佢就係要令人覺得佢係兇手啦，係啦，令人覺得佢係兇手。個富商就係好人嚟嘅，有2票，佢嘅特色就係咁，其他客人咧就係廢村，冇特別功能嘅。有票。Yes， 就係咁。我驚你唔做客人，你玩唔到喎。跟住首先咧，我哋咧，做客人。咁我哋係本身而家5個人啊嘛，我哋有6張牌嘅。嗰個抽2張之後咧，我揀1張做自己嘅身份。係。跟住咧，我就俾是但一個人，唔一定順序嘅，可能我俾510咁樣。就我講一句嘅，我就話見到藍色客人去咗玄關。跟住咧，你攞咗呢張牌之後，你睇一睇啦。跟住咧，你再抽多1張喺角色牌堆度嘅牌。跟住咧，你揀一個做自己嘅身份。你自己揀嘅。係啦。跟住你揀咗之後咧，呢個咧你就俾下一個你想俾嘅人啦。係。下一個俾你。好，跟住咧你就講一句，我見到呢個係咩身份咧？你可以講真話，可以講假話嘅。我見到藍色客人去咗交易廳。係啊。跟住係啦，重複呢個動作，係。見到藍色客人去咗餐廳。係啊。Yes。好。有 feel。我見到殺人魔去咗撞頭室。我見到殺人魔去咗客房。係啦。咁而家大家所有講完自己嘅目擊證供之後咧，咁就開始討論㗎啦。頭先第一個係李全㗎嘛？師傅起手嘅。我係俾咗藍色客人嚟㗎嘛。係啊。係咯。係啊。啱啊。冇錯嘅。啱㗎。係。跟住我俾咗藍色客人你啊嘛。咁你係咩啊？你自己抽嗰張係咩啊？嚇要講㗎？可以呃人嘅。可以呃人，可以講啦。可能我哋而家討論先。你係啊。係啊。我嗰個係。咪係呢個富商咯。係啊。係富商。OK。Angelina 咧？我收到藍色客人咯。係。跟住我派咗出去咯。係。哦，咁你抽過咩？抽到紅色客人。你抽到紅色客人？係啊。你收到紅色客人？你係咪收到藍色客人？我收到藍色客人，然之後冇嗰張咧係殺人魔嚟。係。即刻俾咗米師傅。過咗去撞頭室，即刻。係，咁佢的而且確係俾咗殺人魔我嘅，但係我攞咗嗰張咧係紅色客人嚟嘅喎。係。因為我將殺人魔抌咗落呢度啦已經。係。所以我思疑 Angelina 講大話。係。但我點解要講大話？我唔知。因為佢講大話。你想保護某啲人可能。嚇？冇錯，你呢度開始出現咗問題。你係俾藍色客人佢。係啊。唔係我啲真係紅色客人嚟㗎。跟住你就話你俾咗藍色佢，然之後你自己抽紅色，但係紅色咧係得1張嘅啫。By the way，呢個遊戲係米師傅最愛遊戲。最愛遊戲。我先最愛遊戲嚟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容易贏啊。唔知。佢玩得好廢嘅。好廢嘅。我好中意玩呢個遊戲。勝率唔高。勝率好低。勝率好低，但係唔知點解我係特別中意玩呢個遊戲。中意講大話咯。我唔講大話㗎。係。
我頭先講嗰啲全部都係真話嚟嘅。咁我知啦，係知咩？炸彈魔，唔係老師炸彈人啊？炸彈人，炸彈人，炸彈人蛋仔。炸彈人係咩？要令係啊，人以為佢係殺人魔，但係其實佢係哦，佢係想人投佢票咯。咁。如果大家投咗佢，就係即係唔可以投佢啊！係咪？係啊，如果你覺得佢係炸彈客，你就唔好投佢。咁我哋今輪要揀一個殺㗎嘛，即係殺人魔。係啊，可以揀係呢個嘅，係咁就得齋佢輸咯。如果我哋中咗嘅話，因為我表現正功，我頭先將殺人魔放咗呢度啊嘛。係啊哦係啊，但係真嘅，我真係擺咗落去。你做咩喂？你做咩？你擺咗落去咪啱咯，擺咗落去你咪炸彈魔。我思疑佢。我係紅色客人，所以佢好鬼，誒，所以佢好鬼。但係我以我對佢嘅了解咧，你對佢嘅佢智商第一鋪咧唔會係呃人做嘅。係嘛？係，因為佢啱啱先開始下玩。先。嚇？知啊？咁可能你呃我覺得係你係絕對有鬼嘅。所以唔可以投鬼嚟佢咯，㗎啦。意思係。係啊，我哋投呢個咯，可以投我哋可以一致認為殺人魔去咗客房。喺客房。點解你唔講嘢嘅？我講嘢啊！我第一個講咁你嘢係咩啊？喎。你嗰個？我黃色客人咯，我係黃色。係啦，而家得你兩個撞身份啊嘛，係。我就信你嘅。梗係信我咯。所以呢條友講大話咧，講得咁明顯咧，嚇？就擺到太鬼啦，係咪老師？咁係咪投咗佢，佢就會輸啊？但係啊。如果殺人魔係出邊，咁如果佢輸嘅話，我就投佢。哦，唔係佢，但係如果我哋投咗呢個，佢自己 keep 咗咧，咁就我哋輸㗎啦。係啦，佢係殺人魔嘅話，我哋就係啊，殺人魔一喺呢度，一喺呢度佢係而家。但係扮係呢個啊，定係佢真係殺人魔？係，佢一係咁即係今輪唔好揀呢個穩陣咯。如果佢係殺人魔嘅話，係咪呢個意思啊？我有機會係炸彈仔啊嘛。係佢而家有機會係炸彈人同埋殺人魔咯。即係我哋首先判斷咗佢係邊個先可以。係咪一定每一輪都一定要死一個？係啊，一定要投呢個抌入去㗎啦。抌入去啫，未必。如果係普通人入咗去得唔得㗎？殺人魔嘢係啦，咁你我一殺錯個一次就已經唔得㗎。一彎過㗎，一彎過一彎過跟住就再洗過，就洗過就換身份就再嚟。冇錯，你係咩色話？紅色。紅色我係紅色，係佢係俾咗殺人魔我。得㗎啦，你一係就炸彈客，一係就殺人魔。佢一定係是第一個啦。屌，老師咁即係應該佢會唔會佢嘅智商會唔會去到係殺？交俾玲姐分析啦，呢個姐你分析，你好好分析。交俾玲姐分析啊！好難。玲姐你分析下，你分析唉，揾佢再分析你柯南埋首歌出嚟我。先，俾柯南 music，玲姐玲姐，嗯，你分析一下，交俾你。揾埋金田一先。你可以分即係析下。咁多色水，佢真相只有一個。佢出嚟。唔係啊！殺人魔俾咗米少啦，我唔關事啊。我擺咗出去客房啦，殺人魔已經。一係呢度，一係呢度啊！喂，到底有冇炸彈客啊？你俾咗咩佢啊？一係炸彈，你炸彈仔自己跳出嚟咯。你摸咦唔係喎，但係你俾咗咩佢啊？殺人魔啦就係，係，佢俾殺人魔係啊我。係啊，哦。我將殺人魔擺咗落去。所以呢兩張我係抽咗張紅，我係抽咗我覺得紅。佢少。咁都鬼，鬼咁都鬼，鬼嘅感覺係嗱，咁因為佢有機會揸住炸彈客，再加殺人魔，佢俾殺 What？人魔係咯。都有機會係咪呢個嘅，意思啊？都有機會嘅。逐個分析一下先。嗱，呢個人咧就好少出聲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個樣尚算忠厚，所以 pass。而佢佢係咁戚眉佢係超鬼啊！佢嗰個戚眉係令人冇覺得慘不得止，係覺得疑惑啊！唔知點解佢咁做，只可以話本身有少少係冇任何作用啊！佢呢個係令人覺得佢好鬼啊！然之後佢話咩唔知道，你唔會唔知道㗎，除非你係。都話我抽咗紅色客人，我依家身份牌係紅色客人，但係我聽到佢話紅色客人嗰時，我咪即刻嚇，點解會撞到紅色客人咯？你見唔到咩？佢一講紅色客人嘅時候，我就已經喺度俾反應啦。但係我都覺得好奇怪，佢點解會同佢撞身份？我講先嘅喎，但我就唔明點解你要抄我咯。所以你講緊大話都有機會啦。唔係你會唔會太？你係咪太唔真熟佢相只有一個啊？，你殺人魔喺邊度？玲姐，玲姐係咪快，殺人魔喺邊度？玲姐快。哇！唔係啊，你咪太唔了解佢啊！你話佢第一次玩唔講大話，我覺得佢第一次玩就講大話喎呢呢個條。我真係我會對佢好失望啊！只可以講，唔好講到咁死。喂，呢個遊戲喂，佢講大話，我冇啊！唔係即係佢我投講，佢。佢戴完頭盔之後有機會啫，而家未必有。哎呀，
明姐首歌就嚟完啦，明姐快啲啦，真相只有一個，關你指一個，唔我啊係我哋明姐你指一個啊你都，要指㗎。睇你頭，睇你啊，跟你睇你頭咁。 follow you。第一但係個睇你頭我係諗緊。信唔信佢係咪真係俾咗殺人魔佢咯？即係我信唔信佢咯？如果唔係佢哋佢都認我認咗佢俾咗殺人魔啊嘛，攞嚟分析下我，因為佢話佢俾殺人魔，我都 confirm 咗佢係俾咗殺人魔，而我揾咗呢度，你係咪肯定你係紅色係？攞咗啦，亦都有機會我同佢夾埋一齊嘅。其實殺人魔根本冇俾過我喺佢度，然之後我夾埋話佢殺我揾咗呢度，但係如果你呃完，你有咩着數？我諗唔明。贏咯。屌，佢會唔會招積啊？ 10秒10秒，喂，快啲啦喂！殺人魔喺邊度？明姐啦，痛啊，明姐，殺人魔喺邊度？我心好撚痛，殺人你搞魔喺邊度？咁大排嘢，我心好撚痛，即係你好撚大喎！數3、2、係你啊係你啊！仆街仔，屌你老講啊！呢個仆街，呢個仆街，揾鳩佢入去。溫鳩佢入去，屌你老味，搞你一大輪，溝咗大條你指我，屌你啊！你咯喎，你啊，明姐，究竟佢係咪殺人魔咧？係咪可以鉗牌？係啊，可以嘅完啦，因為呢個。明姐獲得首勝，明姐獲得首勝，你果然係有腦喎今日。客房嗰個係紅色客人嚟㗎，因為你係嗰個炸彈。佢炸彈人嚟㗎，佢炸彈人嚟㗎。佢唔係，佢應該以為咧紅色背景係紅色客人。我嚟唔係啊！我講大話嗰隻鳩噏緊，師兄啊！人哋講緊大話，又俾女坤，又俾女坤啊！頭先又俾女坤，好我玩到後尾都唔啱咯，因為我要俾你哋覺得我係殺人魔啊嘛。係係你完全唔似嘅，你係啊係啊思路。 yes yes。係嘅，有我喺度放嘅，你沉我都會拉翻你上嚟，即係浸死都冇可憐㗎呢啲係。蘭少，米爺話佢冇放棄過你㗎。你啊，我見到殺人魔去咗玄關，睇個步驟非常正確。係啊，睇完先再攞。諗緊想唔想做殺人魔啊？而家諗緊玩唔玩殺人魔啊？你咪想 Q 啊？我見到富商殺人魔，明知殺人魔直接投得唔得？去咗直接投。呢個我想申請直接投囚室。 OK，我想申請直接投，我申請直接投我想睇票。埋先，我想睇埋先。好好好，唔係，但係佢冇寫嗰個牌嘅次序，我想講。係嘛？哦，即係你知佢俾咗邊個？即係佢呢隻係原本嗰隻，即係俾我俾我啫。佢上面嗰隻寫咗分。我屌喂，你可唔可以即係喺下面點都搞下？你唔好咁明，你唔好明顯我攞呢隻，我 keep 呢隻啦。你起碼搞啲色水啊即係佢一！定知你咩咯。講真，喂，玲姐勁撚搞笑，玲姐勁撚搞笑富喎，商去咗畫廊。玲姐勁撚搞笑喎，先。啊！我見到紅色客人去咗交易廳。佢撈亂咗啦又。藍色客人去咗瞓覺。好，藍色 OK， OK。係咪可以直接殺啊咁？可以啊。講真，指我用乜嘢？唔係佢黐，佢黐咗線，佢俾咗殺人魔你啊嘛。佢黐咗線啊！富商去我度啊！我覺得佢好貴喎，點解我呢個唔係收到？我知唔係收到殺人魔，你唔係收到殺人魔，唔係咁隻殺人魔你收到啲咩啊？佢收到啲咩？紅色客人。佢好癲，我只能夠講，玲姐有炸彈魔，我只能夠講呢個場地有炸彈魔。有炸彈魔，有炸彈魔。你係收到紅色客人， Yes，咁你就選擇俾咗富商佢。俾咗富商佢。有冇人跳富商啊？點解有多個特別角色你唔做，你要做紅色客人？哦，因為我已經做咗富商第3鋪嚟喎，今次好合理嘅。有 feel，但係啱嘅，佢係俾富商我嘅，即係咪真係暫時得佢跳富商啊？唔係富商，我俾咗富商佢，因為富商人，係咁點解你唔做富商？因為我想點解有錢唔要啊？我想做翻個平民黃色客人，我係黃色客人，係富商，我係俾紅色客人你啊，收到啦。係啊收到紅色客人啦，收到啊！收到紅色客人，咁你係咪真係富商啊？我係富商啊。咁你係咩色？黃色。你係咩色啊？黃色。嗱，嗱呢個嗱咩啊？黃色有2張㗎，屌！係啊，一張咋，一張咋。
睇下先，黃色兩張，紅藍各一張。點解你玩咗咁多鋪都唔知？唔係6個角色㗎呢度。 6個角色，黃色兩張。真係一張咋你而家？好似係一張。一張咋係啊！但係我真係黃色喎。你殺人魔啊！我真係黃色喎。但我真係黃色。佢係炸彈客咯，如果咁。佢一定有角色㗎啦，佢一定唔係平民咯。但我真係黃色喎，點解啊？嗱，一係炸彈魔係炸彈魔殺人，呢個殺人魔，呢個炸彈魔。男人做戲真係好真，只可以咁講。battle 啊！你哋嚟啊！呢個殺人魔我真係黃色喎。搞我，你真係黃色，係啊，好撚炸彈客啊！我真係黃色喎，但係。搞我，我信佢。揀你，就揀你咯。唔係要投票先咩？互相多一票投啦。我覺得玲姐開始想搞色水啦，我揀玲姐。玲姐。嚇！我想搞色水，你仲揀我？玲姐。玄關。玄關投啊！玲姐。玄關。等陣先。咁做咩無啦啦床哥話想即刻投啊？佢真係袋住個殺人魔俾咗個富商我咯。唔係啊想即刻投，咁佢咪即係殺人魔咯？但係佢炸彈人啊！都有係咯，佢炸彈人都可以咁玩嘅。我哋投佢啊！而家咁樣嘅，佢 po 緊自己係炸彈佬喎。佢 po 緊自己殺人魔，所以我哋投佢。而家好人得3個啫，其實1、2、3呢兩個就你哋兩個講啲呢個就係客人。我欣賞玲姐嘅勇氣啊！嘢啊！你自己自打嘴巴。我估唔到佢會 keep 張殺人魔。你以玲姐為異常冷靜，你以為黃色係有兩隻？呢個就已經有。我估唔到佢會 keep 殺人魔，認真。我估唔到你會 keep。我欣賞你嘅勇氣。玲姐平時都會同我哋一齊喺度分析討論。咁啊，你分析下先啦，都不掩料啊！玲姐分析下先。玲姐投你好唔好啊？我覺得係你㗎啦。投你好唔好啊，玲姐？等陣啦，等我諗下諗清楚先，等我諗清楚先。嗰個氣息啊！唔係玲姐，如果你係炸彈魔投你嘅話咧，你贏喎。你同殺人魔咪殺人魔都輸。之間係你贏。係啊，你讀贏。炸彈投炸彈，你讀贏。因為你入咗臥室咧，炸晒全村人啊！投炸彈就。如果你係炸彈，嘅，你讀贏啊！你而家講下你係咩？嚇？你而家係富商。係啊。你係黃色客人，你係咩色客人？又唔記得？紅色。你又嚇？紅色。見到藍色人去咗書房。紅色客人。你擺邊個喺度啊？擺咗藍色客人。係啊，你係炸彈客，一係就殺出。唔係，但係佢聽到咩炸彈客讀贏。你想讀贏啊？係咯，佢係咪想讀贏啊？玲姐係咪想讀贏啊？得啦。跟住嘅玲姐。餐1、2、3，餐廳。嚇？係啊。我揀玄關。玄關。我都係揀玄關啊！你有2票啦。咦？呢個係即係我哋而家3票。 3票玄關。2票餐廳。佢有多票但係。嚇？咁如果和咗咧？係喎，而家和咗喎。點解啊？而家係咪一齊你投佢啊？係啊。好似係一齊入㗎。一齊入。一齊入去。嚇！我點解會你啊？等陣先。攬住一齊入去。我睇翻先。鍋爐室見啦，我哋。玲姐，你到底你要入㗎啦！你在唔在線上啊？其實。埋先啊！你唔好唔甘心啦！你要入㗎啦！哦，係啊，一齊入啊！玲姐快！鍋爐室見啦！炸彈客入咗嘅話都當佢贏啊嘛，都贏㗎。所以其實我哋係輸。咁如果殺人魔都喺入邊咧？我開先咯。輸硬咯！我哋係輸㗎。我開先咯。輸咗啦。仆街！嚇！黃色係咁，你係咩啊？你係炸彈客！嚇！睇埋你先。係啦，你一定係殺人魔㗎啦。邊個係炸彈啊？我哋贏咗喎，米師傅。佢啊！米師傅行咗啊！做乜撚啊，米師傅？米師傅戇鳩仔。係啊！我爆唔到炸彈喎呢個。米師傅有撚病。唔係啊！你佢做咩幫咗我哋嘅？但係係啊，唔知啊。佢勁有病啊！呢戇鳩仔。你都係戇鳩仔。啲戇鳩boy。你冇心。唔係你點都輸啊！其實就佢入去，我入去，你點都輸㗎啦。但係我哋啲戇鳩boy。I'm hot, I'm do the side, I'm the quicker, start, quicker, I'm taking all the way, I'm a quicker, be the quicker,
媽 Queen 卡，阿媽 Queen 卡，阿媽 Queen 卡，戇鳩柴。阿媽 Queen 卡，阿媽 Queen 卡，阿媽 Queen 卡。